日咧分享一道當年征服我老公嘅燉蛋。我食完係咪當場用佢隻蛋都征服翻嚟？我哋呢個燉蛋咧好簡單嘅咋，就2隻雞蛋、1盒奶、砂糖，將隻雞蛋打咗先。好簡單嘅真係，我妹啲昂人都識整嘅。倒埋1盒牛奶地，事實就3樣嘢嘅啫。3斤砂糖，呢度可以做到2碗噶啦。跟住就攪勻佢。嗱，攪勻咗之後咧，就用隻篩咁樣隔一隔佢，咁樣我哋食嘅口感會滑好多嘅。嗱，我哋1盒牛奶、2隻雞蛋嘅量咧，已經可以做到2碗噶啦。細碗啲仲可以做到3碗先啊，好滑嘅，絕對係你食過最好食嘅燉蛋。呢度咧有2個好食嘅關鍵巧妙嚇。第一個，我哋用保鮮膜蒙住佢之後咧，一定要吉窿，喺中間嗰度吉啲窿仔，好滑嘅，咁樣就唔易老，而且食落去又滑脫脫嘅。嗱，第二個關鍵嘅巧妙咧，係一定要凍水落鑊啊！千祈唔好熱水落鑊，咁樣會好容易老嘅喎。咁樣放上嚟，冚蓋，中大火蒸佢13分鐘。嗱，我哋時間到啦，掀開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嗱，睇下，當當當當當。好似小朋友個屁屁咁嘅。嗱，我哋點樣為止得咧？就放隻羹落去，唔下沉就 OK 噶啦。哇！你睇下，好滑啊！快過年啦，快啲整俾大家嘅屋企人食啦，個個都讚你哋係大廚啊！真係滑到冇朋友啊！個口感好濃厚，好滑啊！